及過嘅呢個，未及過。有嘅，但係佢冇奧運嚇？不過睇及型啊，未及過第一擺係係咯，未及過。頭先我喺嗰度去到佢哋 break 嘅地方有推薦呢個球，但係我哋有推薦咗，我都有講兩句，佢哋都唔理嘅。因為我哋講咗球，我睇到下個星期最短咧，睇會叫你去你打下手或者係咁 sparring 一下，我唔俾佢哋睇下。你而家有推薦啦，有推薦你都唔睇，因為我去睇到嘅嘢就其實係實際嘅。一時佢哋可以加拿大嗰兩個，嗰兩個出呢兩個人唔就係唔係好及啊？真係，唔好隔離棘棘下你，OK 啦，可以。幾有默契。好有力，好大隻喎！12歲啫，好緊要，我都唔睇你知。條件好唔好。正常嗰十萬歐入邊嘅人都係緊住條件，都唔揀，唔知咩原因真係唔揀。有推薦，希望佢下個星期會叫啊。咪嗱，分唔係好遠啊，係嘛？好玩玩下。佢哋第一擺啊，第一擺及咧，未到點樣打？睇到死吧，行埋一齊。可以啊！甩過都得人接啊！嚇？有啲甩過都好得人接。你仔好貴啊！我以為今日佢冇嚟啊，一嚟咗就嗌我，走住過去，幾緊要過嚟，我都冇睇到佢先，我以為你冇嚟啊。但係快快管住你嘛，係啊，快快管住你嘛。如果係過1點嘅話，跟住你講突然之間到10點啫，我快快管住你。哦，如果係 cancel 咗啊嘛。哦。咁樣睇落係有啲機會啦，有機會啊，好大機會添啊！我睇。啱啦，啱晒嚟，啱晒嚟。係啊，打緊。OK。
用滿隻醫生啊！嚇用滿隻醫生。冇啦，係呢個過咗就冇用啦。嚇呢個過咗就好似冇咩嘢。係啊，呢個打撈路面㗎，同埋睇下。咁咪先啦。係。最硬都起對啫嘛。嗰啲怪嚟啫，咁快嘅，因為快幾錢喎？好過啦。呢個拍好容易整嘅呢個。係啊，冇事啊。呢個好容易。呢支就比較薄啲，係講明咯。我嗰日我嘅家姐嘅拍下，係咪千幾口嘅？你攞去整啊？你講可以整啊？唔知啦。有變咗啊？斷咗，好似我滅咗。啊，仲可以整啊？哦，千幾溝起嗰支。哇！之後我問佢會唔會影響，佢講冇影響喎。我講整叫你先。整幾十溝都係80溝咁樣。一定有影響嘅。我都整咗2支，係啊，你整咗2支70劑，攞去整，一定有影響嘅，冇影響冇影響嘅。唔可以咩啦放太超過人。我問佢講我講可以綁到幾多？我而家綁27、28可以冇？可以啊，冇問題啊，我唔知啦，佢而家就未翻嚟嘅。我嗰2支攞去放咗，嚇？我係整過都係攞去整，幾十口啫都係整。但係 OK 唔好睇打重嗰個頭，太痛啊！佢原本70溝隻頭都重啊嘛，啊，再加落去個重咗，哦，即係燒狠落去嗰嘅。個聲冇咁靚我啊，嚇？嗰個聲冇咁靚。係可，你講可以，我講可以綁到綁到27、28可以冇？可以啊，冇問題。可以綁，唔襟，唔溝啊？唔知啦，有攞去平又好嘥咗。不過好過攞嚟西嘛，我寧願都係冇掉啊，點攞去綁我攞嚟睇邊個用嚟俾你用啊，唔該整佢。你咁樣又好啊 ，hello，打緊啦，你打完咗，我唔知幾多分，我冇睇到，應該贏嘅喎，贏啊，睇睇，我唔知幾多分，我冇睇到，幾多分我都冇睇到。30比20分。哦。我中国今天看到你在这边。啊，